我俾睇嘅啫，俾睇啊。咁如果啲嘢咧都係我睇翻我當係做咗唔係，好吧，係好勁添啊！張姐，隻機飛10少少啦會好啲。係點啊？我哋都睇到。諗緊 landing，諗緊點 landing？諗咗呢度，冇隻係用手釘啦。係啊，攞住風喎，睇住隻繼續喎。你嘅嘢話打入嚟啊！喺個車度啊！睇隻手喎，睇隻手喎。我飛咗。睇隻手喎，睇隻手。唔係佢熟㗎啦，開機未啊？開咗機未啊？開咗你開影機未啊？OK 就係 OK 就係。係冇事啊！